呢單嘢呢，我就睇到一頭霧水啊，但係呢，似乎又真係幾搞笑喎，所以呢，不如我哋一齊嚟分析一下啦。之前都有講過噶啦，就係呢個 Rocky 啊，鄭健樂同埋呢個城中嘅有錢女啦，崔碧嘉嘅一個撲朔迷離嘅關係啊。究竟咧 Rocky 有冇表錯情啦？同埋啊，崔碧嘉咧又有冇真係同佢一齊過呢？ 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Case 啦。咁呢個頻道咧會同大家講一啲社會時事熱話啦、動物議題相關嘅。有興趣嘅朋友咧都歡迎大家咧留言啦、訂閱啦、點讚同埋分享嘅。亦都希望大家咧就呢個影片嘅內容入邊咧就喺評論區嗰度就留言作出評論啦。如果覺得啱聽嘅朋友咧都歡迎大家咧課金留言啊，鼓勵同埋支持我嘅日常創作嘅。咁就事不宜遲，馬上開始今日嘅話題啦。早前啦 Rocky 咧就接受咗呢個香港01嘅專訪啊，所以咧香港01就同佢做咗獨家嘅幾篇訪問啦。但係咧幾篇訪問同埋報道啊都冇頭冇尾啊，所以咧我哋咧就唯有叫做咧一次過咧就同大家睇晒幾篇報道啊，嘗試下組織翻件事出嚟啦。現年58歲嘅大隻 Rocky 啦，鄭健樂接受香港01嘅專訪啊，公開咧同佢細21年嘅性感女神啦崔碧嘉嘅拍拖證據。力證翻咧自己啊就並非痴漢嚟嘅，兩個人咧係曾經咁樣深愛過，單純咧係個性咧就俾崔碧嘉咧就叫做清純啊。不過咧呢一段啊崔落戀咧就見光即玩完啦。Rocky 咧稱啊女方咧因為難以抵擋呢個輿論嘅壓力啦，同埋疑似咧自己俾人整蠱啊，所以咧最終女方就主動提出咗分手。嗱呢個咧大概就係件事嘅 picture 啦，我哋再去慢慢咁樣講落去啦。喺呢個4月6號嘅時候咧就講啦，戀情咧似乎迎嚟一個新嘅轉機。點解咧 Rocky 咧接受呢個其他傳媒訪問嘅時候啊，透露啊喺報道出街之前呢，前一晚啦，即係4月5號啦，崔碧嘉咧主動咧又透過呢個社交平台咧就 message 佢啦，就同佢講啊兩個人分咗手咧個幾月之後咧嘅第一次電話。咁香港01咧今次就聯絡咗上 Rocky 啦，佢喺電話入邊咧就好興奮咁樣講啊，就話啦我好開心啊，我覺得咧我喺佢個腦入邊咧仲有一個位置嘅。咁又誠實咁樣講，無論人哋係愛你定係恨你都好啦，你搞咗咁大壇嘢，喺人哋心目中點樣都有個位置嘅。莫講話喺心目中啊，直頭啊喺生命中都有個位置啦，係嘛。 Rocky 咧透露啊喺分咗手之後咧，崔碧嘉好決絕咁樣咧將 Rocky 所有嘅社交平台啦全部封鎖晒啦，或者 unfriend 晒嘅。當中咧包括 Instagram 啦、Facebook 啊，甚至連電話 WhatsApp 都冇得留低嘅。然後啊 Rocky 又話啦，所以啊我哋嘅對話截圖咧全部都係冇個頭像啦，只係得名嘅啫。尋晚咧全部回復翻正常啦，我好開心啊。佢咧就喺 IG 嗰度 message 咗啦，第一句就係問啊你有冇新嘅女朋友啊？我話冇。如果我哋再開始嘅話咧，我就話你就係我嘅新女朋友啦。另外啦 Rocky 咧亦都覺得個女仔咧對佢都係仲有情意嘅，所以咧就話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唔會問我仲係咪有新女朋友啦，應該耐咗冇聯絡就會話你好嘛，最近忙唔忙啊之類啦。而佢係一個好直接嘅人啦，我都好直接咁答佢，我哋係同一類人嚟噶。雖然啦兩個人嘅對話咧大約就係如此啦，咁但係咧其實係有繼續互動嘅。原來啊崔碧嘉咧近日就返咗香港。咁樣咧喺 IG 嗰度咧貼咗一啲雞湯貼文啦，其中一段啊就講到關於如果你好愛一個人啦，你就會揾辦法嘅。咁阿 Rocky 咧都有回覆翻對方啊，提到啊如果咧你好愛一個人嘅話咧，你就會付出一切啦。Rocky 就話啦，我都有俾反應佢噶，俾都俾唔切啦，佢又俾翻心我嘅，佢有回應咧就已經好好噶啦。同時間啊 Rocky 尋晚喺 IG Story 同埋 IG Highlight 咗分享咗崔碧嘉嘅新歌啦，並且咧附上一個裂咗嘅心。而崔碧嘉咧亦都同樣有反應咧，比喻回覆啦，問到啊係咪冧女仔嘅絕招咧 Rocky 又講啦，我都唔係冧佢，唔識得呢啲計仔嘅，只係想做乜就做乜啦。可能啊崔碧嘉咧就覺得 Rocky 呢個清泉咧真係有啲傻啦，而佢就係中意我咁傻個人，冇乜機心啦。不過 Rocky 都有啲擔心啊，未知咧報道刊登咗之後咧崔碧嘉有咩反應嘅。而家咧就好似翻去讀書時期嘅談戀愛咁樣嘅心亂如麻嘅初戀感覺啦。哎呀，咁如果 Rocky 你一開始啊真係對崔碧嘉有興趣嘅話，咁你就唔好 post 第二個女仔同你去放狗啦，仲要惹嚟一啲新嘅誤會。而阿 Rocky 咧其實咧喺接
受香港01嘅訪問嘅時候啊，電話劈頭第一句咧就話啦，成件事啊，其實我同 Anita 咧係真係拍拖嘅，係拍拖噶，並且咧都有公開啊兩個人嘅 WhatsApp 短信一啲對話截圖啦，情話綿綿啊，崔碧嘉咧冧爆咁樣咧叫 Rocky 做 baby 啦，又互相咁樣講 I love you 啊，並且咧都有一個長遠嘅結婚計劃啊。訪問之中咧 Rocky 亦都講咗 Anita 同埋 Rocky 一啲戀愛嘅故事啊，強調啊佢哋之間咧就係有 kiss 啦，有 hug 啦，即係有攬同埋有錫啦，有拖手嘅，但係咧就冇一個性關係喺入邊嘅。可惜啦，個戀情咧就難以抵擋一個輿論嘅壓力啊，見光咧2個月就即刻玩完啦。當啦呢個鄭健樂咧向01咧提供咗幾張同崔碧嘉相戀期間嘅對話截圖嘅時候咧，叫做啦作為啊2個人拍拖嘅一個鐵證啦。可以見到啊 Rocky 嘅手機嘅背景相片咧，仍然係佢同崔碧嘉咧喺健身房合照嗰張相嘅。崔碧嘉呢個頭咧係微微咁樣傾側向呢個 Rocky 壯闊嘅胸膛啊，一臉如沐春風，就笑得非常開心。哇，01呢啲用字咧真係咧，其實咧我覺得啊點樣講都好啦，如果 Rocky 咧真係想證明自己唔係痴漢又好咩都好啊，特別啦係你見到咧你同崔碧嘉嘅關係咧咁容易咁脆弱啦，咁容易就散啦。女仔啊，明顯咧就係承擔唔到或者承受唔到呢一樣嘢嘅壓力啦，驚俾人哋講，俾人哋唱啦。特別啊，呢個女仔咧都叫做一個有錢人啦，又有頭有面，驚俾人哋唱啊。如果咧你而家接受訪問啦，然之後將你哋嘅 WhatsApp 對話記錄咧咁樣公開出去咧，係咪唔係咁好呢？短信之中啦，就睇得到啊 Rocky 同崔碧嘉嘅對話咧，就充滿愛意啦。崔碧嘉主動問啊，你想唔想咧將呢個12月12號啦，就定為我哋戀愛關係開始嘅第一日啊？咁啊，鄭健樂咧亦都極速咁樣回應啊，當然啦，嗰一日咧係我哋互相敞開心扉嘅一日。崔碧嘉亦都再三咁回覆個心形嘅 emoji 啦，又互相咧對呢個對方嘅留言啦就派心啊。另一張截圖咧就見到啊崔碧嘉咧叫 Rocky 做 baby 啦，你一句 my love， 我一句 I love you too 啦，畫面咧就充滿住呢個粉紅泡泡，就甜到入心啊！我覺得咧咁樣 post 人哋嗰啲對話記錄出嚟咧，就真係唔係咁好啦。2025年10月11號啦，咁 Rocky 咧就將 Facebook 更新嘅狀態咧就改為咧與呢個 Anita 啦就交往中嘅，當時咧就叫做震撼咗娛樂圈啊！之後咧崔碧嘉出席活動咧未有公開兩人嘅戀人關係啦，只稱咧係好嘅朋友啦，並且稱讚男方單純啊，係認識嘅人當中咧最高分嘅男人，但係私下咧就無損到感情嘅。崔碧嘉亦都開玩笑講啦，而家全城人咧就幫你溝女啊 ，Rocky 亦都講一個笑到喊嘅 emoji 啦，就指係2個人咧已經有結婚嘅主題曲啦。崔碧嘉咧就即時撒嬌咁樣啦，就話你同邊個結婚啊？你會諗結婚嘅咩 ？Rocky 啊就隨即咧就一副深情嘅男人上身啊，我當然係同你結婚啦，如果你願意嘅話。Rocky 啊透露啦，喺去年嘅11月左右咧，崔碧嘉 IG 就私信自己，就咧因為即將要舉行一個音樂會啊，希望咧 Rocky 就做佢嘅私人教練啦，為佢操 fit 呢個身形嘅。Rocky 咧就答應啊，以贊助嘅形式咧就相助佢梗係收呢個長租嘅費用啦，咁2個人咧就發展得神速嘅。上第2堂嘅時候咧已經相約食飯啦，隨即咧就開始拍拖啦。因為啊 message 同埋時間咧都傾咗好多嘢，我哋試過咧最長記錄係傾咗9個鐘頭電話，破咗咧我嘅人生啦，佢都破咗人生講電話最長時間嘅記錄啊！我哋嘅三觀咧都係吻合嘅。問到啦 Rocky 咧對拍拖嘅定義係乜嘢咧，佢都講笑住咁樣講啦，就係話佢哋咧有接吻啦，有擁抱啦，有拖手，正常拍拖嘅嘢啦。追問落去咧有冇發生性關係呢？咁佢就話冇嘅，係純友誼嚟嘅啫。咁佢哋一般咧情侶做嗰啲咧，佢都有嘅。咁同埋佢哋喺公眾地方啦，亦都唔係私人嘅會所，唔係咩 VIP 房啊嗰啲啦。咁所以咧佢哋喺 gym room 上完堂之後咧，都會去餐廳食飯啊，全部都係一般公眾嘅地方、公眾嘅場合嚟嘅。喺 Facebook 咧公開咗戀愛中咧，其實係一個意外嚟嘅。Rocky 亦都笑指啊 Facebook 嘅錯啊，呢個係喺呢個短信可以見到咧 Rocky 確實喺早上7點半嘅時候咧就傳訊息俾崔碧嘉講啊，當時咧就同崔碧嘉講啦，就需要咧你喺 Facebook 上面確認我哋關係。咁崔碧嘉咧接近到中午嘅11點55分啦，先回覆翻早晨啦，然之後就講話哇 so sweet 啊咁樣。咁所以咧 Rocky 重申咧，當時咧其實就唔係想話大肆官宣嘅，而係處於一個半透明啦、半公開嘅狀態入邊嘅。
去到呢個2026年啦，2月21號啊，Rocky 咧突然之間喺 IG 上面咧將簡介啦、崔碧嘉同埋愛心妹火咧全部都 delete 晒啦，咁就正式玩完啦。Rocky 咧就表示啊，除咗咧媒體曝光呢個壓力之外咧，其實仲有啲人喺背後就搞小動作啦，令到崔碧嘉咧一直誤會啊佢係有新女朋友嘅。喺兩個人嘅短信對話之中咧，可以見到啊崔碧嘉咧曾經質問 Rocky 啦，佢話你喺開始不停同佢傾偈啦，並且示愛等等咧，再上咗去你屋企，佢揾我咧就係怕你呃咗佢，我哋咧仲係情侶關係，我已經答咗你女朋友，我話我同你已經完全冇任何嘅關係啦，叫佢放心，我做人算係仁至義盡。而阿 Rocky 咧解釋啊，可能咧有其他女仔就想認識佢，並且講呢個惡作劇嚟嘅，絕對冇啲咁樣嘅事，佢想破壞我哋嘅情侶關係。訪問之中咧 Rocky 就堅稱自己係無辜噶啦，亦都指咧崔碧嘉咧就收到大量嘅 IG 啊 DM 嗰啲留言咧，有人咧用唔同嘅賬號啊就指控佢咧就帶新女朋友翻屋企啦，單純男啊就瞬間就變成咗呢個渣男啊，加上咧就俾人哋貼街招啦，指咧佢就欠債啊，負面新聞咧連續咁樣發酵啊，整整2個月啊，超出咗呢個崔碧嘉嘅承受能力咧，所以就主動提出分手啦。阿鄭健樂咧都話有後悔到曝光嗰件事嘅，因為咧如果件事冇曝光嘅話咧，佢哋仲喺埋緊一齊。嗱，呢一篇報道入邊咧，另外亦都寫啊，而家咧 Rocky 同崔碧嘉就斷絕咗聯絡啦，但係咧其實之後嘅報道又講佢哋有聯繫翻嘅。Rocky 咧仍然啊對女方係深情嘅，然之後咧佢就話啦，佢曾經咧俾我選擇我，就係可以咧識第二個女仔，佢仲講咗2次，但係我同佢講咗，我哋一齊嘅話咧，我就係盲嘅，我睇唔到其他女仔啦。我話咧，我唔可以阻止其他女仔中意我啦，但係可以控制到自己唔中意第二個女仔。咁另外啊 ，Rocky 亦都係一個中英混血兒啦，自然啦自己嘅性格咧就似鬼仔啦，就曾經喺呢個加拿大生活啊。佢咧同熟嘅女仔咧就會攬頭攬頸嘅，但係都強調啊，通常喺有女朋友之後咧，佢就立即收斂噶啦。佢亦都否認咧自己係四處獵食嘅渣男啦，亦都提及到啊，如果我係渣男咧，又點會去爭個仔嘅撫養權去照顧2個自閉症嘅仔呢？佢啦希望咧就透過訪問咧就洗脫呢個痴漢嘅污名啊，就還自己一個清白啦。更加希望咧女方就唔好再受到騷擾啦。話我係痴漢啊，仲話癩蛤蟆想食天鵝肉諸如此類嗰啲，但係我唔係啦。我一路唔解釋咧，因為佢真係我女朋友，但係咧我覺得佢已經受到騷擾啦。唔好意思，所以我一直都唔出聲啦。而家講咗個真相出嚟呢，唔知訪問出街之後呢，佢會唔會揾翻我啦？但係想俾翻個清白佢，我咩都輸晒啦，都分咗手咯。其實啊，當初呢2個人要排除萬難咁樣拍拖呢，除咗要衝破呢個年齡障礙之外啊，身份地位都十分懸殊嘅。咁啊，崔碧嘉呢就出身一個富裕家庭啦，父親就從事金融生意啊，被稱為呢億萬富家女啊。然而呢 Rocky 呢早前呢就俾人哋貼街招啦，指控佢食軟飯同埋欠債破產啊！佢喺訪問中呢大方承認確實自己係身處一個破產令嘅，但係崔碧嘉呢就早已知悉啦，並且話如果佢覺得我係貪錢嘅人呢，我哋就唔會開始嘅。Rocky 透露啊，破產令呢尚有2-3年呢先屆滿嘅，佢澄清呢破產呢就唔係因為賭博或者奢侈啦，而係因為疫情期間呢健身室嘅生意停擺啊，加上要應付前妻嘅離婚同埋撫養權嘅官司等等啦，佢語氣啊帶嚟無奈啊，就話啦，為咗生活啦、食飯啊、租屋照顧個仔咧，全部都要錢啊！我破產嘅數目咧，其實都唔過100萬。一啲咧法律人士啊都話咧佢唔值得破產嘅，但係當時咧過得一日就得一日啦，我唔諗得咁多啊。但係咧佢覺得如果被貼街招咧，其實係同欠債無關嘅，追數咧就唔會攞啲緋聞嚟講嘅，應該係上門淋我紅油啊，或者騷擾我老細嗰啲噶嘛。Rocky 又表示啊，同呢個崔碧嘉咧就無所不談嘅，對方已經知悉咗佢嘅經濟狀況，問到咧擔心會唔會被指因為貪錢先追崔碧嘉呢？ Rocky 就話啦，佢又唔係拜金女，我哋唔會理外面啲人講乜噶。我相信呢，佢覺得我係貪錢嘅人嘅話呢，我哋就唔會開始噶啦。佢知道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啦，佢仲幫我起咗一個昵稱啦，叫做清泉啊，而我呢就叫做嘉嘉嘅。佢中意我咩呢？就係清泉咁單純啦，欣賞我勤力工作啦，而佢呢都唔會計較我有冇錢啊。佢本身呢家庭好好，又有事業。
兩人啊一直咧冇公開戀情啊，反而咧被網民質疑咧佢哋係性伴侶啦嘅關係啊。咁而 Rocky 咧心痛崔碧嘉嘅名譽受損啊。如果咧佢一口咁樣就話咧 Rocky 拍拖嘅話咧，我諗啲人都會祝福我哋嘅。但係咧咁樣話佢就會好介意啦，即係話崔碧嘉同阿 Rocky 係一個性伴侶啦。咁佢嘅屋企人咧亦都好介意啦，好多網民攻擊佢啦。其實咧阿崔碧嘉咧就有社恐嘅，好怕呢一啲嘢啊。可能因為咧佢一出道嘅時候咧拍攝嘅電影啦係《喜愛夜蒲》嘅關係咧，俾人哋覺得咧佢嘅形象咧就好較為豪放啦。咁但係其實呢個只係工作上面嘅形象啦，真人咧就唔係咁樣嘅。接住落去啦，呢個咧係4月7號嘅一篇報道啦，咁叫做係最新嘅一篇報道嚟嘅，就講到啊崔碧嘉咧其實有唔少嘅名牌手袋啦，去年啊更加晒自己咧出去趁呢個復活節假嘅時候咧就坐呢個頭等機艙咧就去杜拜嘅一個奢華旅行靚相啊。咁樣咧崔碧嘉同呢個吳浩康分咗手之後咧，我都唔知道原來崔碧嘉曾經同吳浩康拍過拖添，一直啊都冇一個戀情去傳出嘅。近年咧就專注喺工作啦，身兼演員啦、歌手同埋製作人啊，直到去年年底咧，突然之間爆出同呢個58歲嘅香港先生健力組冠軍啊 Rocky 就傳緋聞啦。咁啊崔碧嘉咧一開始都係否認呢個戀情嘅 Rocky 咧亦都被網民咧就取笑啊，就話派呢個好人卡痴漢一名啊。咁咧 Rocky 咧終於咧嘅過咗4個月啦，就同呢個01咧做訪問嘅時候就講到咧就話其實係真係有同崔碧嘉拍過拖啦。另一邊咧亦都講啊崔碧嘉咧分手咗1個月之後咧，突然咧就解除咗對 Rocky 嘅一啲社交封鎖啊，並且主動 IG 私信就問 Rocky 有冇新嘅女朋友啊，令到咧阿 Rocky 啊心花怒放嘅咧呢一段見光即死嘅戀情咧會唔會有一個新嘅轉機咧？跟住啦就係講到咧崔碧嘉咧就去一啲名貴嘅餐廳嗰度食嘢啦，亦都好享受啊！食一餐咧就成萬蚊啊，又嘆酒又剩啊，一口氣咧就讀完咗4篇01嘅報道啊！嗱，入面咧仲有啲小嘅細節咧，我就唔讀啦，即係包括咧 Rocky 同兩個小朋友嘅相處啊，或者佢點樣去訓練個仔啊，又或者就係崔碧嘉咧就食完飯之後去邊度玩啊，呢啲咧同佢哋個戀情無關嘅咧，我就盡量避開啦。坦白講啊，如果你問我啊，到今日為止咧，睇唔睇好 Rocky 同埋崔碧嘉嘅呢一段關係或者呢一段感情咧，其實我都的確係幾唔睇好噶。嗱，我先排除晒嗰啲咧咩可能話咩崔碧嘉會唔會可能利用 Rocky 去幫佢宣傳新歌啊，又或者會唔會大家與大家之間有一個欺騙成分先？因為呢啲咧我哋人生難測嘅，我哋冇辦法估到佢嘅內心諗乜嘢嘅。我哋當啦彼此啊兩者咧都係對大家真心真意先咁樣去作出評論啦。首先咧，我認為啦，假設啊 Rocky 真係個心係真係好中意崔碧嘉咁樣計啦，咁你應該更加要成熟同埋小心去處理呢一段關係啦。特別係咧，如好似個報道上邊所講啦，就係其實你哋兩者之間呢個身份啊都太懸殊嘅關係啊，咁所以咧你唔應該去將你哋一啲譬如對話記錄啊、內容啊去曝光啦，或者真係要曝光啦，都只係曝光啲可能少量啲咁就算啦，或者好少嘅量咁就算啦。你難保咧就係嗰個女仔可能啱啱先原諒你啦，或者啱啱先回心轉意嘅時候咧，你一做呢一個動作咧，令到人哋覺得你係癲嘅。喂大佬啊，莫講話人哋係一個名人啦，或者人哋係一個有頭有面嘅人物啦，你將人哋嘅對話曝光咗咧，輕輕咧都係會有摧毀咗人哋個人設噶嘛。你諗下，你呢一頭咧先講緊話哦，你哋係交往中係拍緊拖，另一頭咧佢接受傳媒嘅訪問嘅時候咧，當時就話哦你哋只係好嘅朋友啊。好明顯咧，你口中嘅傾咗9個鐘電話，又講到你哋兩個相處好有共識呢啲咧，就擺明就係未傾到一個共識出嚟啦。如果咧你哋大家都好肯定彼此之間嘅關係或者個步調啊步伐嘅話咧，其實就唔應該咁心急就去做呢件事嘅。又或者調翻轉頭，兩個人都心急嘅，我覺得都冇問題，咁咪兩個人一齊心急咯。咁當大家得出咗個共識，我哋係拍拖啦嘛，咁如果傳媒問起嘅時候，我哋點樣答啊？咁呢啲呢，似乎都係要一個共識喺度啊。而而家呢，尷尬個位呢，就係大家呢，似乎都未傾定啊。傳媒問起嘅時候，我哋點樣答或者點樣算啦？相反呢個感覺就好似呢阿 Rocky 呢，就一直喺度脅迫住咁樣啊。我明白啦 ，Rocky 呢，即係作為一個男士啦，咁佢可能呢都會好緊張女方嘅感情啦，同埋女方嘅感受啦，點樣去照顧得女方好啲？呢啲我都明白嘅。咁但係啊，正
正正係因為咁樣呢，所以就更加唔可以俾咁多壓力啦，同埋要俾翻少少空間大家嘅。咁啊，而家崔碧嘉都聯絡翻你啦，我哋又即管睇下，咁你同崔碧嘉嘅戀情呢，又或者會唔會再愛火重燃呢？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